我係廣州本地人，咁咧就我個仔係小強，我仔叫小強，但係咧佢就係基，咁咧我依家咧就退咗休啦，將近10年啦，咁咧就自從知道咗我個仔係基咧，就係一個偶然嘅，係舊年嘅5月5號我先知道。平時我有做公益，咁咧佢就氹我，即係話媽媽依家咧就有一個全國性嘅公益，你去唔去啊？我話全國性嘅幾好啊嚇，咁佢就話你去我就同你報名咯喎，我話好啊，佢話過2日咧，聽日後日咧就有個老師會打電話同你直接嗰個微信語音同你考試嘅，咁同我講，其中一個老師就俾電話我，就同我講，佢話。你知唔知你小強係基啊？咁我嚇，我話唔即係我話唔知啊。咁你即係想唔想參加我哋嗰個學習咯？我話好啊。咁我話既然係咁嘅，咁我咪參加咯。當時阿喬都同我講，我都唔相信嘅，我仲係帶笑咁用同佢傾偈嘅。知道咗個仔嗰一刻咧，衝咗出去嗰個會議室個走廊，揞住個嘴，衝咗出去大喊一場。咁咧，佢就走出嚟，拍一拍我膊頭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我好想大喊一場。佢話你喊啦。佢話我真係大喊嘅喎，即係我自己都未試過，我咁大個女係第一次咁用大喊嘅，未試過。即係任何困難、任何咩障礙，我都係自己去解決嘅，但係我都唔會去喊嘅。就係呢個，哇！突然間好似大石頭砸住你唞唔到氣嗰種啊！讀2年級嘅時候，我就同我先生分開咗嘅，就一路都係我自己湊嘅，所以咧好多時咧我都即係多啲關心嘅，我就覺得我一路嚟咧都係同我仔係傾偈咧，係朋友之間咁傾偈嘅。咁咧我就每一次佢都會同我傾，但係咧佢係基於呢個問題咧，佢始終都唔會夠膽同我講。佢有幾次就同我講啦，佢話媽媽，我有事同你講，我飲咗酒咯，我有勇氣同你講。你講啦，係咩嚟㗎？講兩講佢又笑，我哋又笑咧，就講唔成啊嘛。佢2年前咧就放咗2本書，即係認識同志公益。佢翻嚟嘅話，媽媽睇呢2本書啦。認識同志2個字4個字，公益。我依家我都做緊公益㗎啦，係嘛？我哋個年代啊，你同我都係同志啦，係嘛？稱呼都係應稱呼到同志㗎嘛。咁我就以為嗰2本書係嗰啲故事會。自從我係嗰次係培訓學習翻嚟，我就一晚黑我睇晒，後尾即係就了解咗原來係自然嘅，即係話唔係話祖傳流落嚟嘅，係佢自己先天嘅，係佢本人嘅即係生長過程造成嘅。所以我就一切我都放低咗。但係我同個仔嘅關係咧就越嚟越好咯，我多啲俾關心，多啲關心佢咯。所以咧，佢每一次翻嚟走咧都要錫一啖我，又要攬下我咁咯。所以我覺得我哋依家我覺得幾開心啦，我覺得。反正我覺得個仔佢話結唔結婚啊咩之類嗰啲，我覺得冇需要去要求佢啦。反正我覺得你想佢未必想係咪？咁何必俾咁大壓力佢咧？舊年我媽生日，我翻去我都同我屋企嗰啲姊妹講咗，佢哋都都覺得咩咯？就我細佬咧就好似唔明，好似有啲唔係好理解，可能佢哋喺2、3線城市咧，即係我哋少聽到啊，佢就唔係好理解，佢又唔夠膽問我，就知道咁咯。但係我妹佢哋咧都知道晒㗎啦。咁都唔會理㗎啦。咁我妹佢哋就講怪唔得你，佢話家姐你回憶諗下你個仔一路嚟嘅成長嗰個嗰啲姿勢啊、啲動靜啊，慢慢諗起都相信㗎。先嗰2年啊，佢嬸仔佢哋都話：你個仔啊，我哋一話去飲茶啊、去街啊咁，佢成個鐘頭都唔出嚟㗎，點。化妝啊啲咁搞，我覺得唔好理佢啦，即係後生仔要靚啊，都唔會諗到佢係基呢方面咯。咁依家回憶起佢嗰個過程，咁自己都相信佢真係基。
就咁啦，所以我就唔覺得係好出奇，即係加上自己依家就個包袱又放低咗。